我有咗，所以有咗我搵唔到佢。係啊，係咁噶。我同你講講先啦，因為唔講你又唔知我而家呢啲情況。我而家有咗咧，我又搵唔到佢。我男朋友咧，我係咁樣識佢噶嗬。即係我當時我去咗東莞嗰度打工嘅咩？我有個姐妹喺東莞開廠噶嘛。咁我姐妹咧，係啊，佢經常帶我去食飯，去聚餐。咁我就識咗我呢個男朋友啦。我呢個男朋友當時佢就加咗個微信，佢話：哇，你好，我好中意你呢種好有女人味噶，咁樣講。你好有女人味嘅咩？係啊。點樣有女人味法啊？有女人味得過我嘛？咁我又唔知啊，反正佢就話我好中意我呢種類型。佢話你又成熟啦，又夠穩重，佢講嘢好幽默噶。佢話：哇，你個眼睛啊，好似啲外國人咁樣。當時啊，佢誇得我啊，我真係我都輕飄飄咁樣。佢仲話要追求我。即係外國人啲眼睛咪勾入去嘅咩？歐式眼啊？歐式眼點勾入去啊？歐式眼嗰啲眼睛比較凹入去噶嘛，冇好似你哋嗰啲咁突出嚟噶嘛。哦，你係勾咗入去嘅。係，所以我眼睛係有啲唔同你哋有啲唔同嘅。咁我個鼻又係高啲噶嘛，所以佢當時佢就話，我想問下你哋做咩工嘅？講真嘅，我自己啊，我自己而家我咪喺我朋友廠嗰度咩，同佢一齊做嘢嘛。我以為你做醫美嘅。咁我都有醫美嘅朋友噶，咁然之後佢就話追我，哇！我當時感覺到真係好開心啊，對我咁好嘅，而且啊，佢對我真係好好噶，我就係咁樣就信咗佢啦，我就將我自己交咗俾佢，我已經同咗佢1年幾啦。佢話過話，只要我同佢生翻個仔，佢就會同我買間屋啊，同我結婚。但我而家真係有咗。咁你喊乜鬼啫？我上個星期佢應承話同我照 B 超嘅。你都唔知道啊！我同佢照 B 超，佢應承咗我嘅嗰日，我以為佢話過嚟，個門一敲咗之後，個門敲，我以為佢翻嚟，佢冇帶鎖匙，我以為佢咁樣。點知佢一開門之後，個4個女人，哇！邊呢班人喺度打我啊！我都唔知咩事情，佢問都唔問，就係衝入嚟就咁打我，乜嘢都唔問，仲要咁樣打，刮咗我幾包。佢仲話我勾引佢老公喎，我點知佢老公係邊個啫？咁你男朋友有冇老婆嘅啫？其實我男朋友。佢有老婆，但係佢隻死鬼老婆都喺床度都喐唔到，都差唔多死咁滯咯。佢得咗癌症，佢同我講過噶嘛，佢喐唔到噶嘛，佢喐唔到，我都唔知。所以咧，嗰幾個女人咧，你就諗唔到咧，係邊個叫嚟嘅？佢死突然之間走入嚟打鳩柒你，係咪？咁咪係咯，我都同佢講我有咗嘅，佢哋都當聽唔到，就係咁撳住我嚟打。你都唔知佢幾過分，佢話我勾引佢老公，佢又冇講佢老公叫咩名，就係咁打我。哇！你再咁樣打我，我真係報警嘅。佢幾隻嘢真係咁按住我，佢仲衰到過分咁樣，又攞啲屎又屙屎又屙尿咁撈埋一齊搬我飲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我而家聽起身我都想嘔。咁抵死啊！真係好過分。你唔好咁難過住啦。我點會唔難過咧？我真係你幾核突啊！你哋有冇試過咁衰嘅人啊？我都唔知嗰間係咪叫你又飲屎又飲尿咯？如果佢灌你食屎食尿嘅話。佢就係幫我食屎食尿嘅4個女人，你知唔知？一個喺度屙，一個喺度屙尿，一個喺度屙屎咁樣撈喺度俾我飲罐啊！我當時我真係喐唔到，所以嗰幾個女人佢又冇講佢老公叫咩名，我懷疑佢係咪搵錯門啫，係咪先？畢竟我老公都話佢老婆攤喺個床度都成年幾啦，都冇喐過，冇落過床，所以我而家我都唔知點啦。你話啦，我而家我要唔要報警捉佢哋啊？佢哋就係咁樣。哦，咁呢個你要問下啲識法律嘅人喎，你話要唔要報警捉佢哋嘅？咁咪啦，我嚟個，冇人連威喎，問題係今日有冇啲識法律嘅？你話乜嘢嘅話？你現場啊嘛，現場你做咩唔報啫？其實我哋報得到啊，幾2-3個女人壓住我，咁嗰個女人就喺度。早日徵收嘅，好心你花1蚊雞啦，早日徵收。佢仲要喺度灌俾我飲。後嚟佢仲要佢走嗰時佢仲要踩一腳我，佢仲話我警告我，佢第二日我再同佢老公一齊，如果你唔打咗呢個細路仔嘅話，有排你捱啊！佢咁樣講喎，我真係冇世界啦！4個女人我點夠佢打啊？我都唔知係咪真係我老公嘅揾嚟嘅嗰個女人，佢都講明俾我睇啦。你未結婚嘅你就唔好話係佢老公啦。我想問下你其實你今年幾大㗎？喂，你今年幾大㗎？我38。你38，你冇老公嘅咩？我已經離過1次㗎啦。你離過1次婚，咁我覺得你應該係信錯咗人啊，姐姐仔。你有冇聯繫過？我點知？你有冇聯繫過你個男朋友啊？你話你叫我聯繫佢，你一直聯繫唔到佢啊？定係你已經聯繫過佢咧？
我當時咁多人，我好驚，我就揾唔到我男朋友嚟聯繫。我當時係咪先？但係後嚟咧，過咗嗰時咧，我又打過聯繫過我男朋友，我男朋友為咗安慰我，佢就轉咗3萬蚊俾我。佢話你自己去安慰你即係同佢有關嘅，阿妹妹，你聽我講，安慰你即係同佢有關嘅，證明呢3、4個女人係知道你嘅存在嘅，一定係同佢有關嘅。我唔知啊，但係佢而家佢講過，佢話呢個星期俾個交代我嘅，你都唔知今日都星期5啦，佢一個電話都唔打你，我打電話佢又唔聽，發信息佢又唔覆，所以我真係唔知點算啊。咁我想問下你而家咧，你陀咗幾多個月啊？我已經3個月啦。你陀咗3個月啦。咁阿姐姐啊，咁如果佢一直唔解決，你係咪一直等住個肚大啊？咁我本身佢應承過同佢生噶嘛，係咪先？佢應承過同我買屋噶嘛，咁你等等先啦，哥哥，你有咩辦法咧？嗱，呢個咧佢識少少法律嘅哥哥，我可唔可以告鳩柒佢嘅？可以，完全可以。嗱，呢個係咪匿名嘅佢？匿名姐姐，嗱，佢當時嗰班人屙屎屙尿就喺你屋企嘅係咪？係，喺我屋企。係咧，嗱，咁啊，你得地下就有嗰啲屎尿嗰啲 DNA 嘢喺度，咁你就家陣咧就去報警。報警咧，佢都成個幾2個星期啦，唔通喺佢個胃嗰度抽翻出嚟啊？得，個幾星期都得，2個月都得。咁咧就你報警咧，就要求警察喺笪地度刮咗嗰啲，即係嗰啲物品。咁佢搞乾淨未啊？個幾2個星期我已經收乾淨啦，我全部都搞乾淨啦。咁啊冇計，幫唔到你。咁點算啊？你當時你自己又唔報，俾人哋揼到死都唔報，而家啲屎汁你哋自己奶乾奶淨喺條腸嗰度掹翻出嚟啊！我想問嗰啲明姐姐，佢當時屙啲屎尿落你個身上係有啲衫褲噶係嘛？佢係我喺嗰個保溫瓶嗰度屙啊，屙喺度撈我已經屙咗㗎，攞過嚟。係啊，佢喺度撈之後咧，然之後咁樣灌喺我個嘴嗰度啊！你都唔知幾個女人係咁撳住我哋灌。你全部證據，當時嗰啲屎尿你都冇留低啊？仲揾到點留啊？點留啫？我當時又好驚，係咪先？咁你食屎嘅時候，你咪好難受咯。我而家我講得我都難受啊，我都想嘔啊！幫唔到你，真係幫唔到你。咁點算啊？我而家講點算啊？咁我個死嘢而家又唔聽我電話，又唔接我電話，所以我咁佢話當時嗰個係佢嘅老婆嚟嘅，係咪啊？其實你係啊。呢個敏詞咧，唔係啊，你夠晒死去讀噶啦喎，你夠晒讀噶啦喎，敏詞。唔使咁啊，唔使話問啊。你嗱呢個匿名姐姐，你回憶一下，你都係1-2個星期啫，係嘛？發生嘅事係啊。你嗱你自己記憶下，仲有乜嘢留低去對方嗰4個人嘅，即係啲排泄物之類嘅嘢，揾唔揾到？我全部收晒掉晒垃圾桶啦。我當時就係上個星期嗰時啦。咁你間屋嗰度仲有啲蛛絲馬跡㗎？有咩蛛絲馬？有冇屎啊？咁你食咗入去嗰啲？喂，咁嗰啲丸食咗啲唔得㗎，嗰啲冇咗㗎啦。咁物理基因係冇咗㗎，只不過留喺啲牆啊，即係牆壁啊。咁咪點算啊？咁如果佢咁樣大你個嘴乜屎嘅話，咁佢肯定個嘴啊揈嚟揈去揈到落啲地嘅大嘢。冇啊，我全部收乾淨啦。我一個匿名啊，佢想報警，佢當場就想報啦。而家都冇諗住想報，佢上嚟嘅需求就想你幫佢揾翻佢人哋嘅老公翻嚟。唔係，我當時我就好驚嘅4個女人。你唔覺得你冇天理咩？我仲想問你食啲屎香唔香添？我想問下你。我當時我都彈晒雞啦，我都嚇到尾咁，我諗住揾我男朋友先噶嘛，係咪先？因為我老公應承過我，佢會處理好呢啲事情。處乜鬼啊？你都冇人性嘅，你聽到人哋老婆係唔起唔到身嘅，點喺張床度嘅，你都可以做到人哋小三，你唔係抵死啊？自作活不可恕。